1701啦 Hello，哇！真係眨下眼咧，其實我冇見 Tara 楊晴，都一段時間啦。咁今日咧，點解會有揾佢上嚟傾偈咧？其實之前佢上過嚟我度㗎，講啲古靈精怪嘢㗎，但係佢未嚟過我呢個新地方。好靚啊！呢度我中意呢種啊。呢個新地方佢未嚟過㗎，佢今次第一次嚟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就喺網上邊見到佢，咦？點解你嗱？我唔知點解啦。近期咧，大家有啲朋友即係睇開我做節目都知嘅。好奇妙，突然間咧一下子有好多啲不明飛行物體嘅信息啊！有啲朋友見到啲飛碟啊，甚至乎美國嘅叫做官方渠道啦，都發放一啲不明飛行物體嘅事件，甚至乎有啲短片，又話曾經擊落過某啲飛行物體。咁好啦，我又見到阿 Tara 有講喎，跟住話你點解你會又見到呢啲嘢嘅咧？但係佢唔係一次見到喎，我唔係第一次聽佢講嘅啦已經。其實你有冇咩原因咧？你係中意呢樣嘢咧，定係因為你咁啱睇到而開始慢慢去追蹤佢？我覺得呢啲係天時地利人和，或者係個時辰八字，自己出世嗰個時辰八字嘅關係。係啦，即係我咧好細個咧讀書。已經成日見到啲鬼鬼怪怪嘅啦，即係嗰啲靈異嘢咧，又有一大堆嘅。係咁，然後後尾由我第一次見到 UFO 啦，我諗係19、20歲嘅時候咧，喺澳門咁啱影相影到嗰個片係我第一次見嘅。係跟住就上咗新聞啦。哦，係啦。嗰陣時點解會上新聞咧？我想問下。因為你擺咗上去個 social media。係啦，跟住啱啱選完美啊嘛嗰一年，然後就啲記者就攞咗落嚟啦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就發現，咦？點解原來真係咁容易影到㗎喎？真係唔係好難喎？咁容易影到啊！我哋都幾辛苦啊，都影唔到啊！咁跟住後尾咧，我發現我就成日都見到啦。我係有時即係因為可能見過第一次咧，你成日都會得閒無事啊望下個天啊咁樣，誒個天好靚喎。就算佢飛過都好啊，即係你都容易有個觸覺啊！呢隻係飛機，定係呢個係衛星？定係呢個係一粒彗星，甚至乎會留意多咗咯。即係你會諗噶嘛？唔會諗，我即係俾我唔會第一次諗 UFO 先嘅。我唔知點解，我唔會咁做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如果一見到佢覺得佢係 UFO 咧，即係話我已經設定咗，我係一定見到佢嘅。係啊！我想講咧，要見到呢啲嘢咧，你必須要相信佢。如果你唔相信佢，佢唔會俾你見到㗎。我覺得呢個係第一個skill 啦，第二個 skill 即係或者係可能你時辰八字咁啱撞到啦，或者係你真係要相信佢，佢就會出嚟。因為我有睇過一啲片咧，係大家召喚 UFO 啦，咁跟住就成班人圍住啦，咁就好似要望住個天許願咁樣嘅情況下，真係有幾隻一齊飛咗落嚟，咁細細隻咁，我喺個 YouTube 都見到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力量啦。然後只要你相信佢。佢就會過嚟，其實好多啊，真係。但係咧，我印象中啦，你好似見佢哋咧係一個好隨機嘅。我係好隨機，最近仲密咗。歐洲就比較多啲啦，因為成日去歐洲玩啦，有時去行下街啊，或者買下嘢啦，好好嘅佢哋啲生活。咁啱撞到。係啊，得閒周圍去歐洲玩嘅。咁啱咗，好犀利啊！我哋屋企人去，你有同屋企人去？咦？你喺荷蘭，我都喺荷蘭喎。跟住意大利，我都係喎。咁不如我哋約啦，跟住真係我哋喺威尼斯撞到。我哋喺威尼斯，跟住就最主要係因為我見到你，咦乜你喺歐洲嚟咩？咦，跟住我話我下一站去邊度？你又去嗰度啊？我哋啲路線係一樣噶，可能爭半日噶咋。咁跟住之後就真係再英國。我哋翻去英國先至約見嘅，就去咗Oxford 好似係 Oxford，我哋 family trip 兩個 family 一齊去咗大學嗰邊行下食下嘢，入去裏邊行。好靚啊 ！Harry Potter 嗰個城堡係啊，係咯 ，Harry Potter 村去咗我哋。咁點解咧？我喺歐洲都見到2次，係啊。咁喺法國，因為藍天白雲，係冇白雲啊，得藍天啫嗰度。咁有藍天嘅地方咧，特別容易見到，因為冇嘢擋住啊嘛。咁又好天朗氣清。咁有一次我係行馬路嘅時候咧，咁啱喺個月亮，即係朝早有月亮，下晝嘅時候，咁我就望一望月亮，隔離就有一隻真係飛碟型啦，扁嘅喺個隔離。
喺個月亮隔離。但係點解你一眼咁嚟嗰個天咁大嘅環境？就因為佢好藍。你就一望嗰一點，你就見到佢係佢嚟啦。成個天好藍，咁我就過緊馬路喺羅浮宮嗰度咧。咁你本身羅浮宮都好靚，你周圍望噶嘛。咁個天好藍，然後有月亮喎，個月亮又幾大喎。咁我咁睄一睄，咦，有隻嘢喺隔離。咁我就即刻嘅物體啊，係啦，我就即刻拍隔離嗰個啦。望，快啲望！咁平時我講得多咧，好多人都唔信嘅。係。咁佢嗰一日就真係同我一齊望到嗰隻 UFO。係。跟住咧係停咗喺度啦，係一個飛碟形啦。係。跟住咧，我哋兩個諗住拎住個電話影佢嘅時候咧，趕唔切㗎啦，就係啊，去咗呢度，係啦，就飛咗過嚟呢度，跟住就唔見咗啦。係啊，係啦，講唔切啦。咁呢個係我第一次見到啦。跟住再喺法國就再見到，就係我而家呢一個片啦。呢個我哋會擺翻上畫面，大家見到嘅。係啊。咁因為咧，大家都呢個係一條短片啊嘛，我見到你。係啦，真係好藍，一個雲咯。一個低炒，着住件紫色嘅套裝。其實係主要自己影相，跟住。好明顯見到你就曬衫同埋曬兩腳，就咁啱喺度 edit 緊張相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後面，咦？我呢個係 live 嚟㗎嘛，即係嗰個 photo 係用 live 咧，咁然後就開始見到嗰啲影就出嚟啦，係啦，有粒嘢喺度。咁因為 live 咧，佢係1秒裏邊有好多格，咁其實我係喺個1秒裏邊攞個咁多格咧去揾呢一隻嘢出嚟，咁其實佢仲有啲粉紅色嘅邊邊咁，唔知點樣圍住佢。係有好多隻，因為我見到咧，你一將佢逐格捉咗之後咧，佢係有2粒物體，嗰2粒物體咧，就喺個天上邊咧，你點樣睇咧？兩邊都有2粒嘅喎。係咯。係啊，呢張相啦，嗱，我哋去一張相度咧，你睇完之後，你發覺咩嚟嘅咧？因為嗱，飛機又唔會咁樣噶嘛，我都研究咗一輪，佢係發光體，仲要粉紅色。係啦。我就係覺得粉紅色好奇怪，所以我先至 stop。跟住慢慢碌嘅。佢係一種物種懸空咗，但係就唔係飛機嗰種形態，係一粒好似籃形嘅物體。但係咧，佢因為唔知係咪折射啊諸如此類咧，我相信佢係有一個反射嘅，都有可能係，可能係鏡面嚟嘅，係啦，就變咗另外一個色。咁你問我係咪可以好肯定佢係一隻發光體？我話嗱，以個天空咁光咧，佢就唔似係一隻發光嘅物體嚟嘅，就似係一啲光源嘅折射嘅。係啦，係啊。咁我就覺得佢哋嗰4粒紅色嘢咧，有少少似保鏢，因為咧，仲有重頭戲嚟啦，就係呢一個真係飛碟型啦。仲有一個扁嘅物體下邊，就真係嗰隻 UFO 型，係啊，即係 emoji 嗰個咧。係啊，因為有幾張相嘅，我哋會擺翻出嚟，大家會揾到嘅。即係喺嗰2粒粉紅色嘅光體下邊，仲有一條扁嘅長形嘅，係啊。咁我哋都話啦，我哋好科學㗎，我哋會盡量分析呢啲係咩嘢先，直至到去到跟住咩嚟嘅咧？點解咧？係大家自己諗咯。係啊，因為拗嚟係無謂嘅，你話係我話唔係，係啊。咁但係有一樣嘢就係咁樣咯。當你見到啲嘢，你係解釋唔到，你話俾我聽點解先啦？係啊，同埋喂個天無啦啦，除咗飛機，唔會突然間有火箭㗎。我好開心係咧，Donald Trump 咧佢。今個月5月尾公布咗 NASA 同埋Area 51所有嘅 files， 咁然後就俾全世界即係 confirm 係有外星生物，係有 UFO。呢個係我好開心嘅，因為我之前講太多咧，啲人會覺得你有病啊。嗱，呢個亦都係一個我哋叫陰謀論嚟嘅。點樣陰謀論咧？你唔發覺咁多年美國對於呢啲咁嘅外星物種又好，當呢啲所有嘅事件或者佢哋揾到嘅嘢都好啦，佢哋從來唔去正面答覆嘅，係啊，因為嗰陣時佢始終都係一個叫做航天科技加上太空嘅叫做領導者，係啊，俄羅斯、美國，跟住而家後邊衝上嚟嘅有中國有印度啦。咁其實喺嗰個叫做制空權嚟講啦，其實美國一路都係領先，直至到近呢3、5、7年，尤其是呢2年，尤其是2年，
係啦，中國已經開始，我又登陸月球啦，我又去火星，跟住而家話俾你聽，我哋可以入邊住半年、1年先落嚟嗰啲人可以。所以佢就要做個勢俾你睇，我有太空科技，我仲有外星人嘅聯絡 connect， 係啦，你有冇啊？係啦，我要帶你，所以你唔好諗住整我啦，我隨時有啲嘢變魔術咁樣，你未見過嘅。係啊，即係呢啲大家明嘅，佢哋呢啲嘢叫做鋪排啦，其實不多不少咧。係將自己嘅叫做領導地位啦，仲係擺喺我哋叫做中國之前。咁因為中國冇辦法，佢係近呢10零20年咧係好大嘅進步。咁同埋始終有啲地方係好早，可能佢哋係我唔敢講我哋中國冇外星人嘅一啲叫 collection。如果我哋翻查係啦，三星堆都有㗎。三星堆係三星堆都有㗎。係啊，大把，仲有啲。真係史迪仔咁嘅樣嗰啲，係啊，嗰啲青銅人啊，個個都樣，你都望就知㗎啦。咁同埋，其實我哋中國咁地方夠大啦，又有好多平原啦。其實對於佢哋叫外星物種嚟，我哋地球都唔難。點解成日都話係要去到啲咁偏僻嘅地方嘅？唔可以喺啲市區嘅咩？我成日都咁講，咁多人點會嚟啫？原來唔係喎，真係會嚟。所以我喺上兩集咧都講咗。同阿 Gina，Gina 嗰個喺香港啊嘛，香港嚟㗎，我喺香港都見過好多次，係啊，喺數碼港青馬橋嗰邊嘅上空嚟㗎。啊，喂，原來真係唔會一定要大平原先嚟㗎。其實佢哋一直都喺我哋上面嘅，只不過睇你睇唔睇佢喺度啫嘛。係啊，佢去歐洲咁，我高個頭就望到啦。我有一次喺香港出海，係咁啊，月圓好容易撞到㗎，我發現。光係咪？月唔知點解月圓咧？我就好多時都見過幾次都係月圓啦。咁我係純粹喺出海啦，咪西貢嗰邊啦。咁跟住咧，我仲要係同小朋友一齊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攤喺個甲板嗰度咧，咁啊望星星啦咁樣。其實好無聊嘅。咁跟住咧個 BB 嚟嘅，我諗得8、9歲，指住姐姐 UFO 啊咁樣。跟住我話：哇，唔係你都係我嗰類人嚟㗎。跟住我就望啦，咦，真係喎，有幾隻星星。真係好星星形一點咁樣喺度飛緊，咁樣咯，咁就幾粒星星咁喺度飛，然後佢哋個飛嘅速度咧同飛機唔一樣嘅，因為佢哋係一粒星即係閃嘅，就唔會斬嘅，係同兩個係咁樣唔同，即係好似Z形咁樣行。咁你正常飛機係咁 shoot 噶嘛，佢係Z形。咁剛才你俾我哋睇咧嗰幾張相咧。同埋有一條片咧，你見到佢哋嗰陣時個形態咧，學你話齋，呢個係咪啊？同上一次唔同啦，你影唔到，今次你係影到喎。就係類似呢種啦，係咯，係啦。嗰日嗱呢個咧，我就喺埃及嘅時候影，我前排去埃及啊。係啊，我見到你喺埃及啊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咧就係我講喺香港嘅時候咧，即係香港不嬲冇乜星噶啦，但係零零四四就有呢種咁樣嘅星星咧，飄走咁樣飄，但係我哋見到嗰個係Z形行嘅，咁佢兩隻嘢咧行嘅方向一致啦，跟住佢就喺月亮隔離咧就有一個好光嘅物體，即係有一嚿雲發光嘅，咁跟住佢就行去個雲發光嗰度咯，咁跟住我哋就叫船入邊啲人都一齊睇下啦，我同個小朋友，咁其實而家啲小朋友咧，我唔知係咪睇嘅接觸嘅嘢、電子嘅嘢多咗啦，定係人類真係 upgrade 咗啦？佢哋好多都信 UFO 呢啲㗎，我哋信係咯，即係阿 Trump 都未人類普通生物嚟嘅啫嘛。係啦，Donald Trump都未公布，但係好多小朋友都好相信呢個咯。所以其實嗰一刻我都好 surprise， 咦係個 BB 同我講翻喎。但係你有冇研究過佢同你有冇咩特別嘅 collect 咧？有冇曾經有啲想下啊？點解你會俾我見咧？究竟你係咪知我見到你嘅咧？我覺得係啊，我直頭覺得佢跟住我，即係我 man in back。我同我啲 friend 講，我可能係全世界見得最多，即係我唔係個太空部隊做嘢啦。我可能係全世界見得最多 UFO 奇怪嘢嘅人。係，即係我而家係密到咧，差唔多1-2個月都見到一次。搭車都會無啦啦見到一隻嘢咁樣飛過。係，呢個你冇懷疑過一刻？飛蚊症飛過，唔係飛蚊症，無人機。我成日俾人咁鬧嘅。如果無人機嚟，佢會再出翻嚟噶嘛？即係你 trip 嗰一刻，你明明見到佢咁樣
一個閃嘅嘢啦，咁樣轉走咗。但係無人機佢都會有個回路，即係有個路程，佢唔會無啦啦消失，係啦。點解我成日都要問呢啲問題咧？喺我嘅咁多次同大家傾 UFO 嘅出現嘅嘢啦，甚至乎唔同嘅朋友嚟同我傾啦，咁我喺一啲叫做畫面上邊，我都覺得呢個都個可能性好大，有啲片係咁，甚至乎有啲我覺得解釋唔到咧。咁但係咧，當出咗街跟大家睇到一啲片，甚至乎佢哋自己都話，我自己曾經都睇過呢啲片，亦都確定一樣嘢有保留。咁保留係乜嘢咧？我覺得都未必係，或者我覺得嗰個係飛機咁樣。跟住我就嗱，首先呢樣嘢咧，我成日都講咯，我係好中意咧，首先否定佢先嘅，尤其是我唔相信佢先。係啊，因為我信咗嘅咧，就一信就會主觀咗啊。係啦。咁點解我要唔信佢先咧？我唔信佢，我要諗好多方法去推翻啊！我成日用呢個方法，睇得多我做節目都知。科學家係啊，因為點解你自己相信咗咧？你已經設定咗件事嘅成立。但係我設定咗件事唔係先，咁我要諗好多理據去將佢推翻。好似剛才你呢條，好啦，4粒唔同形態各企一邊，咁我就諗啦，4粒懸空停留係咩嚟嘅先？護送個圓形飛機，咁啲人可能係粒星體嚟嘅啫，冇可能得4粒個星體全天都係㗎啦。咁我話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哋嘅折射效果同埋嗰個色溫係一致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你話4粒可能係一啲氣球啊，或者係人哋有一啲叫做表演啊，甚至乎有啲人同我講，可能係飛機咯。嗱，我都覺得有機會係嘅，但係喺你哋面前4粒停喺度唔喐，你嗰陣時間係啱啱影相㗎嘛，影相嚟㗎嘛。咁好啦，好快㗎，其實佢1秒喺巴黎，尤其是喺啲大廣場，佢哋耐不耐就會有啲飛行表演嘅。係啊，跟住我都睇過㗎啦。喺機尾拖住一條好長嘅彩色嘅煙，就將法國嘅3色紅白藍整出嚟，拖到好靚，真係好靚嘅。我睇過。好浪漫啊，其實係好靚嘅，真係。係啊。嗱，就係呢樣嘢啦。如果人哋表演嘅飛機飛過有氣流㗎嘛，有陣煙㗎嘛，有條白色線，點會咁乾淨嘅得㗎，大佬？同埋最誇張嘅係你嗰個 live moment 係1秒上幾十格，唔知50幾格定60格啊？咁你係嗰幾格裏邊揾到佢嘅喐喎，即係等於係0.0幾秒，0.0000幾秒嘅時間。佢就已經閃走咗，即係佢哋個喐動範圍同我哋一般見嘅飛機，甚至乎一啲我哋嘅叫做飛行物係唔同嘅。因為你係火箭，地面上，一路向上升。佢哋呢啲咧又唔係打橫飛，又唔係向上飛，佢淨係可以用一條唔係我哋常規見嘅軌道。維度士解釋，又係喺我啲討論區成日講嘅。呢啲無人機嚟嘅，我話你試下無人機啊，飛到上咁高，有幾大隻？你睇唔睇到？我覺得最誇張係我今次去埃及，因為埃及咧開咗個博物館咧喺9月嘅時候，9月10月嘅時候，咁好新鮮嘅啫喎，好似舊年開，好新鮮係啦，一開我就跑過去，我超中意啊！歐洲得閒就你都成日去啦，我冇去啦，都係我女畢業啫嘛，都係半個歐洲人。咁咧，我哋就成班咧柴娃娃即刻衝過去，為咗睇佢嘅大型嘅 exhibition 啦，成個 museum。咁跟住同埋我哋就其實埃及呢個地方咧，我想去好耐噶啦。除咗個金字塔好神秘啦，跟住佢仲有好多好天然造成嘅景觀啦、影像啦咁。咁之後我哋 plan 個路程咧係行晒差唔多90%，主要去咗幾多日啊？去埃及去咗2個幾星期。嗱，都好正啊！係啊，行山啦，沙漠又有啦，然後潛水又有啦，咩都做晒。仲要佢哋個博物館而家係有冷氣㗎嘛，係好靚啊！新起㗎嘛。我覺得大家真係好值得去，因為你會見到好多法老王嘅嘢咯。係啦，即係全部攞金做。我諗成個埃及最有錢可能就係呢一個嘢。哇！呢個佢哋嘅命脈嚟㗎啦，好重㗎，真係成身攞金做，個罩又係金做。即係瞓嗰個棺又係金做，乜嘢都係金。我諗嗰都係佢哋嘅國庫嚟。
埃及最有價值同埋亦都係最高大家去嘅叫做吸精吸錢嘅地方，就係金字塔同埋獅身人面像。但係而家好慘啊！佢哋都係自然個環境風化緊，係佢哋一路為保修緊。法老王嗰啲嘅嗰啲叫咩過身嗰啲物品咧，同埋佢包住佢個人嗰個木乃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我覺得好值得睇嘅。除咗金之外咧，佢哋嘅雕刻啦，佢哋畫工啦，好靚，根本冇可能係講幾千年前所做到。咁原來由佢哋嘅畫中咧，我又要出呢一張相。咁呢一個畫中咧，我哋去咗一個我哋會擺翻上去，自己俾你哋睇。去咗帝王谷啦，帝王谷即係將歷代所有金字塔其實係冇屍體㗎，係冇任何body 喺入邊嘅。金字塔木乃伊係啊。金字塔其實咧，我覺得咧佢係一個電池嚟嘅。佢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我陣間再解釋點解我會話佢係一個電池。咁咧先講咗呢一個帝王谷嘅相先啦。咁咧。帝王谷咧就係將所有嘅皇帝啦，當時期嘅法老咧，每一代咧都會塞落呢一個帝王谷嘅。咁女人咧，皇后咧又有另外一個谷嘅。咁全部都係擺喺山入邊，然後好多個唔同嘅屍體咁樣撞入去，咁然後會同埋佢哋啲遺物啦，一大堆咁一齊撞啦。咁跟住咧，因為佢喺個山入邊咧，佢哋其實由頭到尾咧都一路掘一路挖，咁係好壯觀。即係又好大啦，然後每一格都畫出嚟。但佢哋好勁嘅，其實嗰個年代咧，佢哋已經發現咗呢個飛碟同埋外星人㗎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就喺佢哋嘅畫入邊咧，呢個係彩色嘅喎，就見到有呢一個外星人嘅樣。呢個人樣啊。係啦，咁就同我哋認知嘅外星人一樣啦，同埋佢哋所崇拜嘅嘢咧，好多符號嘅。好係啦，同埋嗰啲嘅動物人啦，動物樣嘅人啦。即係我哋見到而家三星堆嗰啲咧，個頭尖尖地。跟住有兩隻大耳，係啦，小迪仔咁。你睇下呢個可能好似㗎，呢張相我哋都會擺上去我哋嘅畫面上邊，你都見到嘅，喺個角落頭嚟嘅。咁點解佢會係彩色咧？你諗都冇諗過5000年前會係彩色啊，即係畫到彩色咁 colourful 啊？係因為未被風化，佢喺個山嘅最入邊，咁一直都保存啦，所以佢嘅顏色一直都未被風化。咁古代人咧，其實佢冇我哋而家咁樣接觸咁多嘢噶嘛。佢未至於可以咁 creative 就畫到呢啲咁樣嘅奇形怪狀嘅嘢啦。同埋你認真啲細心睇啊，大家可以上網自己睇翻，係啊，或者到時我哋叫我哋同事啊 Kenji 幫我哋剪翻入去，放大啲呢張圖。嗱，大家研究下呢啲，你睇下呢啲，佢啲符號咧，其實只要你細心慢慢睇，你會領略到入邊佢講乜嘢。幾千年前嘅人類嘅智慧，所以點解就話？喺佢哋呢個地方，喺瑪雅墨西哥嗰邊，其實大家見到啲圖案咧，你會望得到，咦？呢隻係咩嚟嘅咧？你睇下呢隻，呢隻呢張圖到時預錯放大啲，佢係一個人頭嚟㗎，人頭係光頭，有兩隻耳仔嘅，佢哋係，即係大家會聯想呢個係咩人頭咯喺度。佢哋係將以前佢哋嘅生活咧畫出嚟嘅，咁樣所見所聞，佢哋就要做記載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覺得好值得嘛，係圖像嚟嘅啫嘛。係啊，係啊，咁跟住咧，我覺得呢一個係好特別啦。咁跟住我就話點解咧？金字塔係一個電池啦。金字塔係幾座嘅，連埋一齊嘅。其實佢入邊咧係全部一層層咁樣，冇乜特別嘅啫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咗啲研究咧，就係佢下面其實仲係好深嘅。有可能 UFO 啊。嗰啲乜嘢外星人啊，其實我哋根本全世界都係住喺個地球度，唔出奇，佢哋就住地底。地心入邊。係啦，係富士山咧，咪個活火山嚟嘅，佢哋有時會喺嗰度飛出飛入。已經有人影過咧，唔淨止富士山有噶啦，喺我諗接近過百年前啊，即係叫做有菲林拍攝嘅時間，有人影到一條片咧，喺我哋東南亞印尼爪哇嗰啲活火山啊。呢條片印尼我知道，都係 Danny 先話俾我睇嘅。一隻圓碌，我哋叫做雪茄型嘅飛碟，一支咁樣，一支飛咗去嗰度，直插落去個火山裏邊。即係佢哋個技術抗熱能力好強，同埋嗰種物料係唔受呢啲溫度影響嘅，亦都係喺嗰度最安全。係咯，你埋唔到嚟㗎。
即係出入口就喺嗰度。係啊，跟住點解咧？因為曾經喺某大電視台啦，有人去拍旅遊節目咧，將隻無人機佢飛埋去嗰個火山口度，飛埋啲咋，未入唔係埋去啊，係飛埋啲咋。佢喺空中已經溶咗啦，因為溫度太高啊。係啊，你普通物料根本就頂唔順，何況你嘅無人機金屬嘅膠啫嘛，已經收咗皮嗰隻，未埋到佢已經收咗皮。係咯，所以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咧，所謂嘅啲物種其實根本上點解天空上面咁多 UFO？ 因為佢哋都係住喺呢一度。因為有個應該我哋好似結界咁樣，得閒就出，得閒入。係啦。但係你係冇資格入嚟，入唔到去嘅我哋。即係海一樣啫嘛，佢哋其實都話咯，喂，其實 UFO 唔係一定喺個天度㗎，佢係落海底嘅。係啊。係美人魚啊嘛。跟住同埋你沉咗落去之後咧，跟住啲人成日都幻想啦，個海會唔會好似我哋所講嘅紅海咁分開啊？跟住擘開有個窿俾佢上落去，邊使咁複雜啫？呢個係人類先諗出嚟先咁樣嘅啫嘛。佢哋大把，佢哋就咁落就落㗎啦。南極都有好多好特別嘅地方，即係南極好多係禁止咗我哋進入㗎嘛。其實唔使禁止嘅，你遇極端嘅溫度太熱太凍，我哋人類根本就冇可能去得到嘅。所以我覺得係另外一個空間就係其實佢哋住緊。係啊。咁然後咧仲有我講翻埃及嗰個最震撼我嗰一刻咧，就係我見咗咁多次嘅 UFO 啦。最誇張嘅係我見到喺埃及沙漠上面嘅 UFO。當時期咧。你係影緊靚相嘅，我係影緊靚相嘅。係啊，你咪想咀咗佢一啖嗰張啊？唉，好開心喎，真係。我見到有張相係咁樣嘅。我呢個係個獅身人面像。係咯，我見你咀佢一啖。咁我就呢啲係我打卡嗰啲，我爬咗上金字塔喎。你坐喺度啊嘛？唔係犯法㗎。嚇？係啊，我後尾俾嗰啲警察捉。係咯，現場應該會有人講㗎喎。係啊，但我已經爬咗上去啦，好快啊。因為佢哋會俾個個遊客咁坐一坐咧，就會甩咗好多嚿落嚟㗎。呢個咧係我plan 咗好耐嘅，跟住咁我嗰時唔知啊嘛，然後我一到咗之後就跑，咁其實一嚿磚咧都幾高，1.8米幾，差唔多2米。係咯，因為我見到你張相啊，我係跑上去爬，因為佢就係因為咧本身風化，大家你要睇翻張相啊，風化得太犀利啦，開始剝落啊，佢哋個外牆爛得好，其實真係爛得好犀利㗎。我未到過呢個位，但係我睇過佢哋一啲叫做介紹，同埋佢嗰種叫做復修，因為點解咧？經過咁多年之後咧，佢係爛得好犀利。因為啲風好大，風大啊，冇辦法啊，力敵唔到嘅。係啊，有沙塵滾滾嗰個。佢哋而家諗辦法點去保護佢啊？係啊，所以係我錯 ，sorry。佢再爛落去咧，就開始冇人去嘅。所以我一爬完上去之後，即刻成班警察跑過嚟追我。咁我即刻跳翻落嚟啦，跳翻落嚟，跟住我就扮唔識聽，跑咗先，唔好理。總之佢就追我，跟住我就喺度跑咁啦。咁 anyway 啦，我夜晚咧我哋就去咗沙漠啦，就去咗撒哈拉沙漠。咁我哋就螢火晚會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個導遊咧就有一支嗰啲極光筆，咁就咁樣影相會好靚㗎。咁我就因為全個沙漠係黑晒，好多星星，咁然後係冇任何嘅燈啦。咁都淨係得我哋個火爐嘅啫。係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指咗嗰個嘢就上天，咁就影相，諗住咁樣影啦。咁導遊喺後面就影啦。我一射嗰支棒上去咧，然後咧無啦啦有隻好大嘅飛碟就現形咗。所謂嘅好大嘅飛碟。嗰個好大嘅飛碟咧，我真係從來都未見過。我平時見到嗰啲都係細細粒喺個天度，喺度最多變下形或者喺度走嚟走去。係呢張相啊？係啦，呢個我就係用嗰支燈啦。我見到你真係支棒。係啦，嗰支棒啊。咁咧，我呢度咧有個呢個會比較誇張啲，呢個會比較明顯啲。係。嗱，呢張我都會擺埋上去嘅，所以大家會揾到你睇。咁呢個咧，我就係因為嗰支嘅筆咧，原來我射咗上個天咧，咁啱係射中咗佢隻 U， 即係呢一隻 UFO。係。咁呢一個咧叫做Three Eye Atlas 呢一隻型號，咁當時期咧，佢本身成天都係星星啦，跟住佢現形咗咧，係 exactly 我見到咁樣一個航空母艦，頭圈嘅物體，好大隻喺我頭上面。咁跟住呢個，咁跟住咧，佢係突然間着晒燈啦，然後行喎，我哋成班喺度尖叫啦。點解尖叫咧？
因為大家見到同一時間，同一時間大家都見到，係因為我震咗成咗上去，跟住佢就現咗形，係啊，咁樣嘅大家同一時間係啦，跟住就咁樣行喎，跟住我哋咪成間我哋成班呆咗。佢係大隻到咧，平時我見到係咁樣啦，今次唔係啦，今次見到係咁樣咯。但係你所謂嘅同一時間見到咧，嗰度大概係幾多人到啊？得我哋5個，得你5個，因為成個沙漠得我哋5個，大家5個都好，係望住冇反應啦，只係見到哇嗌咯，尖叫咯，然後好激動啦。咁佢就由呢邊嘅大，即係好大隻噶嘛，天空慢慢咁樣移過嚟呢度，係消失係啦，消失嗰嘢係，但個天空係好大，唔見咗，唔見咗，係啦，即係個天係好宏偉好大噶嘛，佢由呢個位，然後行到嚟呢個位，其實都耐噶，即係我覺得對比嗰啲0.0000幾秒嗰啲眼都睇唔到嗰種嚟講咧，佢呢一個速度咧算係耐咗噶啦，佢大概行咗2秒啦，係啦，2秒絕2秒已經好開心啦，係啊，滴塔咁樣咯，即係滴塔咁到咗呢度，跟住就唔見咗。咁呢個嗱，我冇呃大家啦，我真係成日見到，因為連我啲 friend 都全部見到，但係我哋就好可惜，我後尾問個導遊有冇影到，佢話你哋喺度嗌我都影唔到。但導遊佢聽到你嗌，但係見唔到佢咧。佢都見到，因為佢都掛住喺度一齊望一齊喺度嗌，跟住佢就冇即刻撳，係啦，我個電話喺佢度啊嘛。如果呢個係正常嘅，因為通常見到咧係影唔到嘅。係啊，見到嘅時候佢唔會撈到要撳機。係啊，梗係睇住先啦。係啦，佢哋一齊望一齊攞電話咯喎，佢冇㗎啦。係啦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覺得最震撼，同埋咧當時期我即刻 Google search 啦，我係揾唔到呢一個嘅任何新聞嘅。咁後尾咧隔咗2個星期咧 NASA 咧就公佈咧就話突然間有一隻好大型嘅航空母艦嚟咗地球圍繞一圈，跟住就話佢嘅軌跡咧係跟住個金字塔。咁3座金字塔佢就喺成3座嗰度兜圈咯。咁所以呢個我就覺得金字塔其實係一個能量嘅嘢。都係㗎，吸佢哋。因為始終咧有啲地方啦，我哋得銀窿嘅。點解佢哋會出沒咧？譬如 F61一個咩特別嘅地方，點解咁中意去嗰度咧？可能係有一啲設備，甚至乎佢哋落過呢個地方，就覺得人類你俾我哋喺度停嘅，我就會再翻嚟啦。有啲地方係唔歡迎嘅，好簡單，唔通你停我哋香港機場咩？冇停，飛機喺度飛，你都唔想嚟啦。但係又好奇怪喎。即係我咁啱同阿 Gina 都傾過，佢好中意喺我哋嘅日落西邊嘅上空出現嘅喎。華富村喺西邊。喺西貢咯。西貢唔係喺西邊，西貢喺東面嘅。喺東面。雖然佢係叫西貢，佢係東面嚟嘅。華富村就喺西邊。因為海咯。數碼港喺西邊，跟住汀九橋、青馬大橋，我哋機場都係喺我哋嘅西邊，集中喺嗰邊多㗎。係啊，會唔會因為海水咧能源咧？都唔排除呢個可能性。或者係景靚，好奇妙呢啲嘢。大嶼山咯，大嶼山係啊，都係喺西面咯。大嶼山嘅能量好好㗎。同埋大嶼山係比較人口冇咁多啊嘛，佢都會選擇一啲地區去留低咯。所以咧，我都話眨下眼就半個鐘，跟住又要講下一集先夠。我哋多謝 Kara 請我哋食餅，我哋食啲餅，下次應該攞一箱。下一集再同大家傾。拜拜。